好，出發，河馬隊啊！西灣濾水廠。塞車啊！我哋去246山頭，好啦，咁我哋出發咗10零分鐘啫，好啦，好好天氣，有冇話影相咩？收到。好啦，呢度246山頭影完相，啲嘢都幾平嘅。係啊，好啦，阿華哥開喎，你唔知咩？唔係嗰啲錢，有人去幫襯都唔知幾開心。第一個禮拜啦，鏡頭先。跟住出到啦，大隊喺度等緊啦。啊，話標啦呢邊嚟。呢個落嚟嘅，呢邊啊？呢個過嚟嘅，好啦。出發啦！好，呢度大欖林道啊，美景路。得啊，好啊，你喺邊度去啊？啊？行邊度？行南脊。哦，係啊，野豬幾多條南脊？野豬徑。南脊。嗰度都係馬路嚟啊。到呢個位。前嗰個幾個都係啊！你嗰陣都長龍好見過長龍，揮下手啊！走啊！揮下手啦！長龍係啦，哇，好勁啊！好。咁咪1、2、3望。好啦，講到嗰邊嘅柏架山，試下呢度見到個波波中間位，好咁樣嘅，好嚟返呢度，好睇下影相個位，好啦，開始引水道啦呢度，係啦。沒錯，你好 ，Hello， 呢度啱啊，係啦，落個標尺，係啦 ，OK， 上引水道啊，係啊，冇錯，呢度，咁啊全部都打橫噶啦，我哋引水道，好，搞掂，河馬，正，好，將軍澳大橋前邊嗰度。好啦，咁我哋繼續呢個引水道啊！你行啦，你行一下，你影相，唔緊要嘅。唔係我影片啫，行啦。係啊，喺度影片啊。好啊。哇，呢個位置幾靚喎。嗨，你好，嗨，哎呀，早晨見到靚嘅親人又早晨啊，哇，跟我親密呢條片又正啊！
係啦，大家上翻河馬個 Facebook 睇啦。好啦，個個都有份。早晨，早晨各位，早晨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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係早晨，早晨，大家都有得睇啊！到時，早晨，早晨 ，Hello， 早晨啦。OK， 可以繼續。Hello， 早晨。早晨，唔該晒。唔好，早晨，早晨。OK， 好啦。好，我聽過嚟。好。引水道啊！早晨。早晨，早晨。Hello 啊，好靚啊！係啊。早晨，早晨。早晨啊！犀利啊你！因為貴嗰時冇人買嘛，係冇錯。咁啊等到夠期先賣俾你，一着咪得咯。一着即領，一落雨啊，一落雨啊即刻嚟啊！早晨，早晨，早晨，早晨。早晨。早晨。好。早晨。早晨啊，我包尾啦。OK， 仲有。OK， 好。慢慢啦。冇啊。OK， 好。掂啊？呢啲樹好靚。好，冧咗棵樹，阿華冧咗，我哋捐過去。好啊，我後邊10個人組嘅咋，啱啊！呢條路一路行，沿路跟緊追到，轉呢個柏架山環山徑就到㗎啦。柏架山。而家我哋轉就柏架山環山徑。哦。一條路嘅啫。如果你揾啲小路行咧，就係跟住呢條路去到興東村㗎啦。快播傳送咧，就係你個電話嘅。哦，就嗰啲嚟嘅。唔係你嘅電話，會真係呢度中間將軍澳堆填區。好，繼續柏架山嘅環山徑，嚟到啲天然嘅山徑，好。嗱，位見到將南隧道，將軍澳個大橋啊，將南隧道，好，我哋繼續啦，都係柏架山嘅環山徑，好，我哋隊尾嚟嘅都係。咁行咗個幾鐘頭啦，而家係10點35分，好。好，呢度下邊，好，對面堆填區嘅 ，OK， 對面 ，OK， 清楚啲，好啦，繼續啦。轉返呢邊，繼續。好，對面油塘啊，鯉魚門，將軍澳墳場 ，OK， 好。呢條間不過乾咗，夏天好多水啊！好，繼續環山徑。有啲石係3尖8角㗎。
好，過咗。咁係咁噶啦嚇，影多次，幾靚。好，對面將軍澳。哦，呢度少少鯉魚門。好，將軍澳中間係咁啦。鯉魚門，好，油塘。呢度係飛鵝山。好，呢邊將軍澳大橋啊。好，下邊係鯉魚門軍營。嚟到呢個位啦，佢哋應該小休啦。11:06，好啦。謝謝晒，好。要經過呢個叫做，好，經過一個叫做將軍石，將軍石。聽過未啊？早晨啊，你哋快啦。好，好多人啊。好，個個喺度小休。好，小休完。我真係死啊！係興東村啊。哇！沿途見到個好大嚿石。係啊，呢嚿咯。我呢嚿石哇！犀利啊！好少有呢啲石，犀利啊！小心啲，好勁啊！好似啲鯨魚咁啊！幾大嚿？係啊，好靚。幾大嚿？哇！冧落嚟點算咧？一定係睇頭啊！啊！睇頭啊！冧落嚟點算咧？哇！呢嚿石啊！藍石拗咯，個米粉係咯，係咯。係咯。嗰次我哋咪似喺北石上藍石尖嘅，呢嚿石犀行到啲利啊人死下翻到嚟。北石上都 OK 㗎。 ！OK 就上藍石落啊，行過啦，河馬開過，你唔記得？ OK，靚景啊！嗰度橋嗰度好靚啊！嗯，平時咧，我哋好影，影埋啲朵花先。好啦，將軍石上去啊！係啊，我哋呢度過嚟嘅，係咯，將軍石，我哋唔係，都係繼續玩山徑。好，繼續玩山徑呢度，咁樣，好，都係咁樣。靚景。好，呢上面呢個先係將軍石。好，繼續啦，繼續行山徑。竹林幾靚啊！竹林啊，呢啲好靚嘅山徑。好，途經呢個位，啲水滲出嚟啊！好，小心啲你要。好，咁樣嘅，望一望出邊可以。咁嘅，好，好靚啊。OK，落去啦。 OK，嚟呢度。我等埋佢哋嘅人，我哋後生話俾你，落翻去興東村。睇得㗎。 OK，興東村啊。唔係，我後邊仲有幾個人咧。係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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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興東村，去西灣河啊。經過呢度，興東村啊，呢度係啊，興東村得散隊啦，去飲茶啦，佢哋去環山徑落嚟嘅，引水亭。係啦，跟住再落嚟一陣，跟住落翻去興東村啊，好，繼續呢度走。咁而家係11:36，好，繼續。日走翻又上又落啦，係啦，睇翻日落前翻嚟係咯嗰度啫嘛。係啦，又上翻去，唉，好玩啦，好玩啦，上路啊嘛，好玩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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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OK。啲人引水道，呢人下路嗰條上路啫嘛。係咯，一招嘛，大公路嘅。冇錯，好，哇，好靚啊，水池。好，唔緊要啦，擒上擒。好，咁我轉翻上去。好，係啊，好，好似俾啲驚喜你啊！好，由呢度上嚟嘅，一路過嚟嘅，嗱出邊，好，過嚟啦，一行過嚟啦。係好玩啦。好，唔緊要，呢啲好小事，呢啲。好少段嘅咋，好少係段，好少段啊，好玩啦。好少段嘅咋。呢個叫 A 隊 B 隊咯。好啦，上翻去環山徑啊，都係上嘅呢度。一上到落雨，一上到落雨。好斜斜地咁樣。
哦，有得過嚟㗎。呢個風景先，呢度上嚟㗎。哦，跟住望出去。好，隊友們繼續上。好，有啊，留個紀念。好，有安草啊。好，嗱，我哋嗰邊上嚟啊。好。好。好。嚟啦，咁啊呢邊咁樣向呢邊行嘅。佢第一流失咗。好啦，最後啦，完成啦。落翻去東興，係，字，好，兩個字，到，好，好，睇多次風景，睇到呢個位啦。我哋中意行喎，係咪？夠啦。康柏徑咯。嗱，呢度係興中村走㗎啦。嗰邊就康柏徑，你哋自己行啦。好，唔該晒。我哋就係啦。我哋係咪識嘅？你仲想行啊？仲想行幾耐啊？我唔知到東有幾多行啊？一嚟到啦。好，呢度。繼續興東村呢度，好望望呢邊，好，可以，好啦，好啦，落翻去啦，好到啦，好最後啦。到啦，係唔理㗎啦。好少啦，芒草好啦。但係終於佢落咗耀興村就得㗎啦，落咗去去地鐵站㗎。OK， 呢度縮級啦，落翻耀東啊。OK， 落喺度，呢度三邊嘅舊屋啊。好，OK， 我哋落到去啦，咁啊，今日完成啦。好。係完成啦，完成，玩啦，好，行咗唔夠3個鐘。